啲人成日話呢部 Carnival 好大㗎，好大㗎，好大㗎。咁我哋做一個小實驗，去量化咗佢，究竟佢有幾大㗎？又要交俾阿全。想試車之前咧，我哋今日做個小實驗先。啲人成日話 Carnival 好大㗎，咁究竟有幾大㗎？泊入個停車場睇下就一清二楚啦。我哋揾咩停車場好啊？尖東啦，尖東啦，好啊！尖東、尖沙咀啲停車場都多舊停車場嘅。安達咯，安達我成日泊嘅，啲位夠窄啊。入去條路咧就唔算好窄嘅，係啲位咧，哇死佬驚應就落唔到車。普通洗車入到去都落唔到車㗎。係啦，我有趟門應該得。但係嗱，我仲要強調一樣嘢，我哋唔係地獄停車場啊！我哋純粹俾大家量化一下，究竟揸住呢部 Carnival 去尖東一啲停車場咧，個效果係點？實試埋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喺呢個時候就容許我拿住本 catalog 交代下呢架車嘅長闊高啦。首先佢真係好大架啦，車長5155mm， 哇！闊度長過 V Class 啊！係啊，闊度哇1995mm， 唔計側鏡啊！哇！計埋波啦咪啦2米啊！高度好緊要啦，係啱啱米個1.8米，1775mm。啊，反而有好處喎，有優勢喎。講真，你 V Class 嗰啲唔係個個停車場入到喎，佢矮啲1.8啊，咁唔 high 到1.9嗰個字咧，好多停車場都入得喎。哇！仲有一個好勁嘅數字，軸距係3米。 3090mm， 係3米嘅軸距。咁啊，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睇下我同個鏡頭爭幾遠而家。首先唔係住先，我哋要交代一下阿全點解會出現先。咁啊，泊車呢啲嘢，梗係揾阿全啦。當然係我啦。係啊，梗係揾佢嚟挑戰呢啲位啦。我同阿詹都表示熬青啊。Audi 啊，Audi 啫，但係你都唔使縮咗喺後面，點解你要坐後面嘅咧？我想問下。喂，我唔使試車，梗係坐中排啦！呢個中排真係，如果喺4人嘅模式之下，你話闊到咧，我伸進隻腳都掂唔到前邊。我想話咧，有咁嘅女咧，就有咁嘅老豆啊，淨係識中意瞓啊、嘆啊、玩啊，你同嗰個一樣嗰個啊。姓何嗰位啊？你坐後面嘅感覺又點咧？又喂，第一咧 leg room 好夠啦，第二咧佢坐得佢個坐姿好高，咁同其他嘅 MPV 咧真係好唔同，真高凳嚟㗎喎，真高凳。你睇下你幾高，你喺後面。咁你望到車窗出邊嗰個視野咧係特別嘅闊落，你好似騎緊馬咁。好高好闊，係好少，係咪好似騎緊馬？好少車有咁嘅 setting 啊！佢張凳咯，因為佢張凳高啦，關我嗰陣時。我而家攤平咗，望住個天窗，開住個洞凳，接埋個蝴蝶頭枕，喺度享受緊阿全揸車塞車嘅樂趣。行駛時嗰啲凹凸位嘅雷震反應啦，同埋車架傳嚟嗰啲震動咧，係少好多好多，冇嗰啲種鬆散嘅感覺嘅，似 SUV。哇！你啲骨頭咋？即係佢個感覺係真係近似 SUV 嘅。差唔多到啦，阿全有冇信心啊？有嘅，大車對我嚟講，即係 S 都揸掂啦，冇理由呢個唔得啩？幾勁啊！幾有說服力嘅成件事 ，S 都揸掂。我驚點解其實咧，我想話點解我安排咧佢咧坐後面咧？我驚佢如果啲位太窄咧，一開門咧，如果啲 body 太厚嘅人咧，係攝唔到出嚟嗰條罅嘅。OK。一陣你開唔到，出唔到嚟，睇下點？第一個彎位冇難度啊！係啊，唔係我哋揸嘛，梗係冇難度㗎。講下口響 OK 喎。喂，使唔使撳着嗰個360先啦？佢有個360鏡頭咧，如果去到啲窄位咧，都有啲幫助嘅。
呢個安達中心都好多棟嗰啲嘅簽名牆啦，都好多位置都花晒。so far 嚟講，而家上到而家1樓、2樓都冇乜問題。嗱，再講一次啊，我哋唔係地獄停車場挑戰啊，正常停車場。如果地獄停車場挑戰咧，應該揸呢架嘢去佐敦。咁就塞住咗個門口啦。入都入唔到啊！其實我覺得，因為嗰架大家想唔想睇地獄停車場啊？我哋喺度諗緊怕唔怕？俾意見啊喂！今次由阿煎揸，我上次都有揸㗎，俾你鬧啫嘛。如果想阿全開始要打醒12分精神啊！係啊，你見到佢啲眼神，都未熟呢架車，都揸咗幾多分鐘啊！所以呢啲咬腰位啊都 OK 嘅，一間泊位就有啲有啲擔心。有啲擔心，幫佢加兩滴汗啊！唔該。呢度啲位出名窄過政府停車場。我成日泊呢度嘅，泊完真係即係要揀位泊落嚟呢個停車場，唔係咁容易揾到一個適合嘅位置，尤其是有咁大架，即係落唔到車啊，係落唔到車。我哋睇落去啲線位，同埋個頭係會突晒出嚟咯。我發現如果呢架嘢泊入去，一定架衣仔泊入去都突個頭出嚟啦。但好唔好扭咧？而家你扭咗幾下？佢個迴旋半徑係幾多啊？佢係5.85。5.85。呢個數字嚟講算唔錯喎，好似我哋頭先做過少少分析。啱啱好似係贏 V Class 香港嘅 Long Edition 少少啲咁得。以佢嘅車長咁比較啦，咁一般嘅日本車仔咧就幾多啊5.5左右啦，係啊，5.5左右。咁以佢嘅長度嚟講咧，發覺都個迴旋半徑都唔錯喎。你而家都感覺幾好扭係咪？係啊，同太嗰個反應都唔錯，幾快嘅。嗱，我哋先嚟個穩陣版，拍一個兩邊冇車嘅。睇睇地下啲線，呢度啲位有幾窄，佢究竟有幾大份啊？好嚟啦喎！呢個659係車位嚟嘅咩？咁啊，而家拍嗰個係661全啦。其實同埋咧，安大有另一個難處就係咧，佢條走廊好窄啊！你又要睇對家啲車頭，自己嘅車頭又長。我其實已經一隊入去已經出晒界啦嘅。你喺前面其實前面冇，而家計翻入翻界已經唔係好多位偷嘅咋。我俾個車頭你睇啊！其實已經係有少少踩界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如果隔離兩邊有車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已經揩到隔離架車㗎啦。不過由於兩邊冇車咧，我就可以偷到少少位。呢啲濕碎啦，對於你嗱，你試下拍到最盡。喂，拍唔到喎，其實個車頭突晒出嚟喎，你見唔到啊？停聲停，再少好，落車睇下係點乜樣啦，真係。所謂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，邊有咁筍啊？成日有位隔離冇車㗎，尤其是安達中心好枯㗎，所以我哋揀咗個靚 number。咩 number？ 640。呢個640咧，右手邊係冇 wheel fire，左手邊係碌柱。我哋攞嚟考下全啲功夫嘅。作為太太要定期檢測個員工泊車技術㗎嘛，好合理咯。考牌啊，考開頭。嚟啊！640一全，640一全。順便我哋可以比拼下同一架 Wildfire 嘅 size 有幾咁大嘅差別。對面仲有架貨 van 頂住佢偷位㗎。哇！依架係等陣先，我幫你影低你個 mon 嘅先。呢個直情係哇！會唔會有事㗎？太太，我哋賠唔賠得起㗎？呢架車司機賠5嚿水嘅啫喎，最多。老爺唔會鬧死啊！你睇下全一粒聲都唔出嚟而家。睇緊鏡兩邊，睇緊。睇鏡頭冇咁準㗎，似乎都順利喎，順唔順利啊？而家唔好嘈啊，全啦！我唔想啊，全俾人炒啊！全而家好認真講，淨係喺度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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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唔好阻住佢，俾鬧死。我諗阿拍到嘅，阿全鬧死太太。我唔知點落車啫。
你個側鏡已經唔得，入唔到啦個側入到鏡。嗱，甩咗側鏡呢啲真係要扣人工㗎。好，就哦，我咁啦。落到車喎，不過阿全唔知落唔落到喎。我完 OK 全喎，係冇問題喎，開唔開到門先？我係落到車喎。係唔得，我唔得。你要爬過嚟呢邊落車咯。睇下我嗰度門開唔開到先。你就接個鏡先，睇睇嗱，接埋鏡。你邊有開到啊？嗱，佢話佢好瘦啊。我梗係數咯。嗱，呢條罅咧，我就肯定我出到嚟嘅。有人咧個 body 咁闊嗰啲咧，就未必出到啦。不過阿全要擒過嚟先見多咯。阿彪幫我揾隻手擋住道門啦！你點做嘢㗎，彪？我實出到，你幫我揾隻手擋住道門啊！做阿彪嘅醒少少。唔係啊，你揾隻手。你都黐你揾線隻，嘅，你揾，你睇下幾輕鬆，so easy。我都冇問題啊。嗱，你又花咗我門。So easy。有咩問題啊？我被困我過唔到喎。阿全被困啊！係啊，阿全擒過嚟咯。天窗咯，可能試下天窗咯。係喎，佢真係冇辦法出到。但係阿全擒過嚟就得㗎啦。點擒啊？呢度落車。表應該落車喎，佢真係擒咗過嚟喎。睇住度，睇住道門啊！睇住道門啊！睇住道門啊！嗱，得咗咯。上翻車。得，好。冇啊，即係上車走啊！你唔係邊個揸你啫？係咯，你揸，你擒上。根本就，喂！啲人已經成日話你講嘢屎㗎啦，唔該你可唔可以具體形容一下點樣夫復何求啊？咁誇張咗啲啊！喂，都唔誇張喎。我而家開住個冷風燈，咁啊瞓低張凳，望住個天窗，伸直隻腳，你都冇開天窗，幾假個人！嚟多次咯。你夾住咗佢嘅，佢出。你咁大嚿嘢攝住我點出咧？阿全真係出唔到。